各位朋友，大家好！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今日係7月23號，2025年。我係 Boris。每年喺 Summer 嘅時間咧，我哋都會有 Open House 嘅時間俾大家去免費睇我哋嘅 video 嘅。所以今日咧係一個 promotional 嘅 video 啦，大家可以睇晒成個 video。咁你可以知道我哋 Patreon 嘅會友咧可以睇到啲咩嘅 video 啦。咁我哋基本上今年大部分嘅睇嘅市場都相當之準確啦，好多宏觀嘅睇法都係準確嘅。例如喺外國市場喺舊年開始係會 outperform 呢個美國市場啦，咁好多嘅貴金屬係會開始表現好過呢一個嘅 S&P 500啦，例如係黃金啊、銀啊、Palladium 啊、Platinum 啊、Uranium 啊，呢啲都係相當之強嘅 performance 嘅 sector 嘅。咁呢啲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介紹咗嘅股票都係做得相當之好嘅。特別咧喺今年咧，我哋就睇到就係話呢個美元嘅弱勢啦，所以會造成咧呢個 commodity 市場咧係表現相當之優越嘅嚇。咁如果你想知道我哋未來嘅市場點走咧，大家可以嘗試喺 video 啊睇到我哋點樣分析嘅市場噶啦。首先我哋睇一睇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嘅啦，就係我哋話 copper 咧就創咗一個新高啦，所以中國市場就跟住 copper 咧就會創新高啦。咁今個星期同大家睇翻就 exactly 咧就係咁樣發生啦。FXI 咧就創咗一個新高啦，同埋有好多股票啊係開始係創新高啊，或者係開始 break out 嘅。咁香港嘅恒指啊一樣係創咗新高啦，去到25,500點嗰啲地方啦。所以其實咧就有好多嘅香港股票啊、大陸股票都開始係重新回復翻佢上升嘅channel 入邊噶啦。另外咧，我哋睇法就話呢幾年嘅市場其實咧都好相似呢個1998年嘅市場嘅，即係話係 technology 主導嘅市場啦。因為喺1995年之後咧，至到2000年咧都係呢一個科技泡沫嘅，都係呢一個網絡股咧主導嘅市場咧。而家係 AI 主導呢個市場啦。所以咧就 technology 股仍然係帶領市場上升。我哋好接近一個 euphoric 嘅市場，即係我哋只係散戶主導嘅市場㗎啦。咁當呢散戶主導成個市場嘅時間咧，咁就會見到啲 institution 即係啲大戶咧開始撤走㗎啦。咁我哋都開始睇到有少少啲咁嘅跡象出現嚇，但係你要真正知道幾時離開呢個市場咧，你都係要 follow 我哋㗎。嗱，咁喺短期入邊咧，我哋見到美元咧就賣空咧，就係歷史上一個好高嘅位置，就34%嘅美元嘅 position 咧都係 short 嘅。咁呢個造成咧就係一個好密集嘅交易啦。即係話如果咁多人賣空美元，而美元唔跌嘅話咧，咁好大機會咧就有機會就轉成係美元向上升嚇。咁呢個亦都係未來幾個月最大嘅即係隱憂嘅。如果美元突然間向上升嘅話咧，好大機會息口亦都會向上升啦。咁亦都會令到市場咧波動開始增大嘅。咁我哋睇翻 FXI 咧，即係中國嘅 ETF 嚇，大家睇到咧就喺呢度創咗一個新高啦。咁如果你睇我畫嘅呢個 channel 嘅話咧，FXI 係有機會碰到差唔多係43、44蚊呢啲地方咧，即係下一次嘅高位嘅。即係話呢度啊，仲有成10幾個%嘅升幅㗎，咁大家就唔好錯過啦。咁我翻嚟睇翻美國市場咧，道指咧就雖然咧就開始創一個新高，同埋突破呢啲嘅阻力位啊。但係如果你睇佢成個升幅咧，佢呢一個咧係一個叫做 rising wedge 嘅 pattern 咧，即係話佢價格咧喺呢啲地方一路收窄啦。咁通常咧呢啲咁收窄嘅幅度加埋個交投量一路降低咧，即係大戶啊係開始係減少持有呢個道指㗎，而且 RSI 仍然產生呢個負背離啦 ，money flow 咧係唔係有好大嘅擴張嘅時間？雖然其他指數係創咗係新高啦。咁呢個俾我哋睇到就係話好大機會啊，導致喺呢啲地方開始會 break down 或者 consolidate 一段時間咧，先至會再有機會係繼續向上去㗎。
嗱，至於 S&P 咧，經過差唔多橫行啦，有6200點至6300點，差唔多成2個星期嘅時間咧，終於喺呢啲地方突破咗啦。但係呢個突破咧，佢仍然係維持喺呢個 channel 入邊升幅嘅幅度就唔係大嘅，所以我哋亦都睇到喺呢2個星期入邊，雖然指數係未跌啊，但係好多股票係已經係調整咗㗎啦。咁喺呢啲咁樣嘅市場咧，一般嚟講就係佢叫佢就係慢慢爬上去啦，即係越爬越辛苦咁樣啦。咁所以咧，呢啲都係代表市場上累積住一啲嘅 seller 準備去 sell 呢個市場㗎。嗱，如果我哋睇 NASDAQ 100指數咧，就好明顯咧，佢喺呢4個星期入邊咧，個幅度咧越嚟越窄㗎啦，因為佢碰到咧呢個最主要4個點嘅阻力位。如果你話呢個畫嘅 channel 入邊嚟講咧，呢個係一個阻力位嚟㗎，亦都大家睇到佢交投量係跌得好犀利嘅。咁所以咧，我哋開始進入summer七月尾8月期間咧，通常係市場係最弱嘅一段時間，特別係進入8月之後啦。咁所以咧，喺8月9月市場有翻咁上下嘅調整啊，即係例如5% 至7% 調整，呢啲都係好正常，但唔係代表呢個係牛市轉成熊市嘅機會嚇，呢個反而都係 buy on dips 嘅機會啊。咁所以大家應該知道咧，你如果喺呢啲地方追咧個市場嘅話，特別係美國嘅科技股咧，可能係太遲啦，反而係其他嘅市場，例如中國市場嘅機會率就比較大啲嚇。至於 Russell 2000咧，一路都係 lagging 呢一個嘅其他指數，而家先開始突破呢一個2月嘅阻力位嘅。而且喺美國嘅11個板塊入邊咧 ，consumer discretionary 咧同 Russell 2000咧一樣咧，就係即係 lagging 嘅，即係未創到新高。呢啲都係代表市場上嘅疲弱嘅情形嚇，即係唔係話代表樣樣嘢都升嘅，甚至你係一啲係 high beta 嘅股票，佢哋都係落後於其他嘅大嘅股票㗎。我哋睇翻一個星期啦，一個月啦，一個星期入邊表現最好係 base material，即係話好多 commodity 股係做得相當之好㗎。嗱 consumer cyclical 啦 ，utility 就排第3啊。咁 utility 排第3，即係話代表最近呢幾個星期開始 utility 股開始突破啊。咁呢啲亦都係代表市場持有翻一啲防守股嚇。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嘅就係話8月咧會唔會開始個市場開始會 pull back 啦，因為咧 utility 股開始做好啦，咁 real estate financial 都開始做好㗎啦。嗱，因為我哋都俾大家睇到呢個 S&P 500嘅喺7月嘅 statistic 咧，我哋睇到咧就係話喺7月尾通常市場都會係比較好翻少少嘅，但係一去到8月咧個市場一般嚟講都會開始下跌嚇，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啊。咁喺最近大家都聽到咧就係話 Donald Trump 咧又話要 fire Jerome Powell 啦、鮑威爾啦。嗱，咁聯儲局嘅局長佢想 fire 佢都唔係咁容易嘅，因為咧正式嚟講佢係冇權 fire 佢嘅，因為聯儲局咧其實咧就唔應該係受到外界干擾嘅，所以個市場就係唔係咁中意Donald Trump 做埋呢啲咁嘅嘢㗎。咁但係鮑威爾咧亦都好難咧就係話走去減息嘅，聽呢個 Donald Trump 講，原因係呢個圖啦。點解咧？大家睇到啦，雖然美國係落後於其他嘅國家，佢 core inflation 就係升得唔係最快，最快係咩？係墨西哥啦、UK 啦同埋加拿大嚇。咁但係咧，你可以見到就係呢個 core CPI 嘅 inflation 已經係由跌咧開始轉向上升嘅啦。而聯儲局嘅 Fed Fund Rate 係大概4厘左右呢啲地方啦。咁如果佢哋一路升嘅話，個 Fed Fund Rate 同呢一個 core inflation 就開始咧就好 narrow 就好窄啦。咁你叫聯儲局點樣減息就冇可能可以喺即係啲 core inflation 開始升嘅時間走去減息嘅。特別如果未來 core inflation 升超過4%嘅話咧，可能聯儲局仲要加息都不特止㗎嚇。咁所以咧，鮑威爾係好難去減息㗎。嗱，咁我哋睇翻市場嘅 market breadth 啦，呢個係 NASDAQ 嘅 percentage PMO 嘅 buy signal。大家見到咧，佢呢啲地方咧
最低跌到33% 之後開始向上升啦。嗱，雖然就好多股票係調整咗下，但係你見到 index 係一路 grind 向上。原因我哋可以睇到就係話咧，雖然係短期內呢個 PMO buy signal 跌落嚟啦，但係喺呢一個10個 period 嘅 PMO buy signal 一路都係維持緊喺80以上嘅，咁所以嘅市場啊可以一路咁樣 grind 上去，慢慢爬上去噶。另外一個原因就係話10年債券息口啦，一路咧都係橫行啦，未能有大嘅突破啦。如果10年債券息口係突破4.6厘、4.8厘呢啲地方，市場嘅波動咧就會增加㗎啦。但係咧呢啲係波動收窄嘅情形啦。當波動收窄一路去到咁上下嘅時間咧，自然佢嗰個波動就會增加啦。當佢增加嘅時間咧，息口就會向上爆上去㗎。呢只不過係時間嘅問題嘅，大家要知道嚇。咁美元亦都係第二個因素啦。喺最近呢幾日咧，美元 pull back 翻啦，咁令到市場咧就可以係反彈翻。但係咧，你見到7月頭嘅時間，美元向上衝上去咧，就令到咧呢個市場開始減弱嘅。大家要明白咧，呢個美元嘅圖咧喺4月、5月、6月期間，呢度係產生一個叫做 ending diagonal 嘅 pattern 嘅。ending diagonal pattern 咧，通常咧就係一個逆轉嘅 pattern 啦。咁所以我見到佢突破咗之後咧，碰到個 Bollinger Band 回吐翻，掂翻呢個 trend line 嘅 support 位啦。咁佢能唔能夠喺呢度再升翻上去就好 critical 嘅。如果佢喺呢度升翻上去，突破呢一條綠色嘅線向上衝嘅話咧，呢2個月入邊咧，佢就形成咗一個頭啦，左肩膀右肩膀嘅 reversal pattern 嘅。如果佢咁樣真係形成呢個 pattern 突破咧，咁美元咧就可以探呢101、102呢啲地方嘅。咁對市場嚟講咧，就係話喺8月嘅時間咧，市場就會有比較大啲嘅波動噶啦。另外咧就係 Bitcoin 咧，可能已經係見咗頂啦，因為大家睇到呢一個咧係一個shooting star 嘅 candle， 或者係一個 long tail doji 嘅 candle 啦。通常呢個咧係一個見頂嘅 candle 之後咧，跟住呢啲地方橫行啦，橫行一次咧，再上次 test 翻呢個body 係 fail 嘅話，跟住佢跌破呢一個橫行嘅 channel 嘅話咧，咁 Bitcoin 就會向下跌㗎啦。咁所以咧 ，Bitcoin 對黃金嘅 ratio 咧喺呢啲地方係開始下跌嘅。如果佢一旦跌破呢個20天平均線咧，呢個 Bitcoin 對 Gold ratio 就會有機會產生一個 sell signal 出現啦。當 Bitcoin 開始跌嘅話咧，亦都係代表住咧就係話科技股係會出現問題。呢個咧就 Bitcoin 對黃金嘅 ratio 咧，大家見到咧就係呢度咧一路咧產生呢一個 lower high 啦。咁喺呢啲地方跌翻落嚟，一旦跌破呢個17呢個位置咧，我哋就有機會見到 Bitcoin 咧係產生嘅 sell signal 啦。咁而且 Bitcoin 一路係圍住呢個 channel 向上去啦。咁喺上個星期咧就產生咗呢一個 doji 嘅情形出現啦。咁如果連續2個星期 doji 或者呢次產生一個 engulfing 跌落嚟咧，咁好大機會咧 Bitcoin 喺上個星期咧就會見到頂㗎啦。所以我哋亦都見到咧，就係呢個半導體對於 S&P 500嘅 ratio 咧，佢咧一路係 follow 呢個 channel 向上升啦，但係咧喺上個星期同埋呢個星期係產生咗，佢就跌出咗呢一個 rising channel 咧，喺呢啲地方橫行啦。佢嘅 MACD 產生開始係向下去咧背離情形啦。咁所以咧，如果 SOX Index 開始 underperform S&P 500嘅話咧，呢個亦都係代表未來好多嘅半導體佢哋公布嘅業績係會係落後，甚至係如果佢 beat 到盈利嘅話，股票咧都會有機會跌嘅。咁喺呢個星期我哋睇到 Texas Instruments 咧，雖然 beat 到盈利，但係股票，但係原因就係因為個市場一早已經反映咗其實升幅啦，到佢真正公布盈利嘅時間咧，市場咧就反而係 profit taking 嘅。咁所以佢跌翻落嚟嘅話，SOX Index 對 S&P 500嘅 ratio 可以去翻61.8嘅 retracement 呢啲地方啦，甚至係呢一個20週平均線都可以噶。黃金咧一路同大家講啦，呢一個咧係一個 flat top 嘅情形出現，即係平頂嘅情形出現啦。平頂一般嚟講都係 bearish 噶啦，除非佢能夠突破啦。而
而呢一個咧 long tail 咧，亦都係一個見頂嘅 candle 啦，所以呢一個 candle 一路會影響成個 trading 嘅 pattern 啦。跟住喺呢度亦都有另外一個 inside bar 嘅 long tail 嘅 candle 啦，呢度產生一個 engulfing 嘅 daily candle 啦。咁如果正常嚟講，我哋見到呢個 candle 應該黃金會繼續 pull back 㗎。嗱，至於 copper 咧，雖然係升咗幾個星期啦，就已經係由差唔多呢一個4個8銀錢去到5個8啦，但係大家要知道咧，佢係碰到呢一個長期嘅 channel 嘅頂位啦。咁呢一個 weekly 圖話俾我知就係話我哋要小心觀察咧，因為佢喺呢一個 Bollinger Band 嘅出邊嘅呢啲地方 close 嘅，即係如果喺呢啲地方收市嘅話咧，好大機會咧。我哋會見到下星期係 pull back， 甚至係大跌都唔出奇嘅，所以 copper 咧會有機會係 pull back 嘅。嗱，至於 silver 咧，呢個咧仍然係仲有升幅嘅機會啦，有機會係去到41、42蚊呢啲地方啦。咁 silver 係ADX 咧，亦都係相當之係靚啦，因為佢而家過20啦。咁呢啲機會有機會係parabolic 嘅升幅都唔出奇㗎。嗱，咁 silver miner 咧就喺呢啲地方就已經突破咗呢啲嘅阻力位㗎啦。咁所以咧如果正常嚟講咧 ，silver 當佢係能夠去到40幾蚊咧，佢更加會有啲地方咧喺上邊呢啲地方繼續去嘅。但係我哋要小心啦。呢個 stochastic 咧40個月嘅 stochastic 喺呢啲地方咧開始超賣啦，佢亦都有機會喺呢啲地方 lock in 咗，繼續衝上去嘅。所以我哋要留意啦。就佢有冇 reversal 嘅 candle 出現？如果冇嘅話咧，呢啲地方仲有機會上升嘅。嗱 ，platinum 咧，我哋已經 ride 得相當之靚㗎啦，由呢啲地方開始 ride 上去，去到嚟呢一度啦。咁呢一個產生咗2個星期嘅 inside doji candle 啦。咁呢個星期咧，直情咧亦都係一個 doji candle 啦。咁所以大家要知道咧，當我哋連續見到2個星期嘅 doji 嘅 candle 嘅時候咧，即係叫你要 profit taking 啊。嗱，而且佢嘅 ADX 咧個 DI line 喺呢啲地方咧 cross 咗佢嘅 ADX line 啦 ，plus DI line 當佢 cross ADX line 咧，通常呢個俾我哋一個 sell signal 出現嘅。所以大家開始可以 take profit 啦，無論你揸住 ETF 又好或者股票又好嚇。嗱，咁揸住股票嘅朋友都相當之開心啦，因為喺呢啲地方差唔多4個幾銀錢叫大家買啦，而家已經係去到9個半啦。我嘅 target 就係大概10蚊左右啦。咁你需唔需要到10蚊去 sell 咧？未必一定要到10蚊嘅。咁呢啲地方你都可以 sell 㗎啦。嗱，而且佢嘅 ADX 咧已經係去到48啦，即係 plus DI 嚇。呢啲係代表市場開始係超買得好犀利㗎。咁咧呢個時間亦都係大家係 profit taking 嘅機會㗎啦。嗱，係咪話代表長期 trend 改變咧？就絕對唔係啊。只不過咧，大家要明白呢啲地方係有好多 gap， 佢回吐翻38.2% 或者50% 都係好正常啦。咁跟住咧，大家可以再重新買入㗎。嗱，咁反而有啲咩嘅 material 嘅股票開始會做好咧？我開始睇好咧，就係除咗 lithium 之外咧，亦都睇好呢啲嘅鐵嘅股票啦，例如 steel 嘅股票啦，呢一個係 Nucor 啦 ，Nucor 呢啲地方咧啱啱先開始突破啦。咁如果喺8月有機會回吐翻 test 呢條 trend line，即係去翻譬如130蚊呢啲地方嘅話咧，呢個就係一個買入嘅機會啦。另外同大家講講 VIX 啦，就 VIX 咧呢一個係佢嘅 cycle 啦，呢個 cycle 話咩？即係 VIX 咧喺7月尾咧會有一個低位啦。咁呢個低位咧就係差唔多喺月尾我哋會見到啦。而呢一個 sine wave 咧亦都代話俾我哋知咧，雖然咧喺呢啲地方差唔多見頂 S&P 500啦，但係個 VIX 咧見底咧應該係7月尾啦。咁所以呢啲地方咧 VIX 咧係開始係俾我哋 warning signal 咧，叫我哋去買 VIX 嘅 ，OK 或者 VIX 嘅 derivative 啦。原因點解咧？原因就係如果你睇 VIX 嘅 pattern 嘅話咧，呢一個咧一樣係一個 ending diagonal 啦。咁佢 touch 呢度 1 point 啦 ，2 point 啦，呢度嚟緊會 touch 第3點啦。touch 第3點嘅時間咧，呢個咧 VIX 咧就會去到大概係14個半或者15左右呢啲位置咧，就係買入 VIX 嘅機會 OK， 因為呢個咧叫做 free drive of a bottom pattern 啦。呢個位置買之後咧，佢有機會喺呢啲地方就突破上去㗎。
呢個突破上去有機會 test 翻20蚊呢啲位置㗎。嗱，原因我哋亦都睇到咧，呢個 Spot VIX 咧同3個月嘅 VIX 咧，呢個就係 VIX 嘅 term structure 啦，同埋 Spot VIX 對6個月嘅 VIX 咧係差唔多去跌到咧佢嘅 long term support 呢啲位置㗎啦，好大機會就會下個星期就會碰到啦。咁所以呢啲地方咧係開始可以買一啲 VIX 嘅 derivative 啦。咁大家留意我嘅 buy signal 啦。咁另外咧，亦都俾我哋好多嘅 warning signal 咧，就係呢個 CBOE 嘅 total put call ratio 啦。咁大家都喺度搏命買 call 啦。咁通常買 call 嘅呢啲都係啲散戶喺度買啦。大家見到咧，當呢個 CBOE 嘅 total put call ratio 5 period 咧係一路跌落去差唔多低位嘅時間咧，即係話咧啲人買 call option 咧已經去到一個極端嘅位置㗎啦。咁通常咧，市場喺啲咁低嘅位置咧，市場咧都會開始見頂啦，咁有機會係回吐啦。嗱，咁有啲咩股票雖然市場會 pull back，但係好似都會做好咧，就應該大家要留意就係中國嘅市場啦。嗱，咁呢個 CSI China Internet ETF 咧係準備 break out 第3次，通常都成功㗎啦。咁所以咧 KWEB 咧 is a buy 嚇。好多嘅 technology 股票，例如阿里巴巴，咁呢個喺呢個位置，我同大家講 bottom 啊，喺 Discord 入邊，咁結果真係 bottom 咗啦。咁 bottom 咗之後發生咩事咧？就呢個咁靚嘅 bar 啦，跟住而家突破埋啦。咁阿里巴巴應該可以去到155蚊呢啲位置啦。BYD 啦，大家睇到啦，我哋畫咗呢個圖咧，就係呢一個咁 narrow 嘅三角形啦，喺呢啲地方咧見底啦，跟住突破啦。咁應該係會繼續有個創新高嘅機會啦，會 way above 呢個120蚊嘅。Pan Am Insurance 啦嚇，咁喺呢啲地方同大家講要留意佢會突破，咁而家開始突破啦，咁所以咧佢應該會 test 呢個15蚊呢啲位置啦，或者更高嘅，而且個息口係相當之好嘅平保嚇。今日亦都同大家 visit 翻以前介紹一隻股叫 NetEase 啦 ，NetEase 呢隻股咧就係一個好大嘅波動收窄咗之後，跟住擴充啦。大家見到咧就喺呢啲地方突破咧，就連續3個月咧由110蚊升到140蚊啦。但係大家千祈唔好睇少呢啲升幅啊！呢啲升幅仲有排升嘅原因呢個咧係幾年嘅 consolidation 之後咧跟住突破啦，所以呢個嘅股係應該可以升得好高嘅。咁如果有任何回吐嘅都係買入嘅機會嚟嘅。好啦，今日同大家講呢一度啦，我哋下星期再見，拜拜。